唔好劃走女神節福利，今日就同大家安排上。咁好多粉絲問錢錢，佢話你一年到頭都唔見你做活動嘅，因為好老實講，我哋咧確實每日喺度做貨，都係做批發嘅。喺零售端嘅營銷活動上，確實冇花太多嘅心思，所以亦都借助呢個女神節咧，攞批過去一年最受歡迎嘅翡翠題材葫蘆，同大家放一波福利。嗱，呢批嘅葫蘆咧有好多高冰嘅，你睇下咁脹卜嘅一啲小吊墜啦，仲有一啲咧肥嘟嘟嘅，好似呢個咁樣嘅高冰葫蘆啦，仲有一啲起勢熒光嘅呢啲細個葫蘆啦。呢啲嘅料咧過去一年咧都好受大家歡迎，所以咧仲有嘅呢啲貨咧我就攞出嚟放漏大家。咁每一件咧個價位都唔一樣，基於300女神節咧都同大家做到最低價。好似呢個咧種水大漂綠係咪好舒服？佢冇托底，但若係咁雙嵌起身，佢係咪好靈動呢？譬如呢啲嘅簡雙款唔到1萬嘅價位，你就可以請到啦。好簡約嘅簡單嘅呢種扣頭款，比我嘅平安扣仲要大件。嗱，好似呢個咁高冰嘅，係咪亦都好睇？好好睇。而呢個嘅藍飄花，之前亦都唔少朋友請過呢手料嘅。咁仲有好脹卜卜大件嘅呢啲，仲有大家好中意周咪咪嘅冰黃翡啦。每一件呢都係唔同嘅設計，唔同嘅款式。講實話，過去咁多年呢，我一直覺得婦女節唔係咩轟轟烈烈嘅日子，而係提醒自己喺度慢慢變老啫。但係嚟到我哋呢個年齡呢，我慢慢會覺得咧，呢啲節日呢，佢喺度提醒緊我哋，再忙你都要留啲時間俾自己，好好咁休息，好好咁關照嗰個正喺度每日努力嘅自己。葫蘆福祿對於女性嚟講呢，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題材，佢可以幫我哋避一啲唔好嘅嘢，亦都可以滿載住好多嘅期望啦，同埋美好。所以亦都借助呢批葫蘆，祝我屏幕前嘅所有女神福祿雙全，婦女節快樂。呢批貨呢，我會全年將個價錢放到最低，放漏價就呢3日。最後仲有一個彩蛋，呢批嘅滿六平安扣呢，低過成本放漏俾大家，統一6888。中意嘅朋友記得截圖轉發俾你嘅姊妹一齊過嚟吓，中意嘅朋友快啲過嚟關注錢錢，請翡翠唔踩坑。